我哋好榮幸請到靚仔 Alex 嚟接受採訪。係咁啊，Alex 咧，我初相識佢嗰陣時咧，成塊面都紅卜卜嘅，有牛皮癬有食。食咗敏迪之後，嗰個情況點啊？食咗已經冇咁痕㗎啦。哦，冇咁痕。咁啲皮膚個滑淨程度係咪好咗好多咧？塊面就爭好遠啦。塊面就爭好遠。咁之後人係咪自信心大咗咧？基本上本身都係。都有啲嘅。你食敏迪咧，食嘅劑量係食幾大咧？通常都係。我咪食4粒嘅。哦，咁你即係你都唔係十分嚴重嘅啫，基本上係咪？因為我有啲網友咧係銀屑病嗰啲要食夠8粒嘅。因為佢即係直頭要爆頭嗰隻㗎啦，已經去到好嚴重。對你嚟講，你最大嘅改變係乜嘢咧？去到我諗腸胃最大改變。腸胃最大改變，即係除咗牛皮癬之外，其實我原來咁多年來都係有呢個腸胃敏感啊。即係腸敏感啦，即係好容易肚屙嗰啲啦。係啊係啊。敏迪其實個原理上咧，即係所有敏感佢都係去可以有幫助嘅，基本上。咁而家就唔會話成日肚痛啦。係啊，以前一飲到啲凍水就會即刻肚痛，即刻嚟嘅。仲有呢啲皮膚質素都係改善咗好多㗎，咪？冇咁紅咯，冇咁紅。咁係咪溝女係咪易咗咧？未試過。咁呢樣嘢就叫 Tony 介紹個女朋友俾你啦，係嘛？Tony 咁多女朋友，你食幾多日開始覺得有效果咧？我就因為我幾樣都有改善嘅。哦，幾樣都有改善，即係你係百毒神君咁嘅咯喎，腸胃敏感啦、牛皮癬啦，加埋塊面有啲紅腫啦。哦。咁我大概食咗1樽到已經有明顯改善，跟住食而家我都食緊第3樽啦。咁而家都全部都開始退緊，退得好快啦。好，翻嚟第4節啦喎。係第4節就兩樣嘢講啦。第一樣嘢就係嗰個解放軍環節啦，第二就係平時都會喺呢個環節度講下回應下網友嗰啲網上提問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因為我哋唔識字嘅，我哋都打字，咁我哋就答就算啦。咁咪第一個問題就係呢個電磁軌道炮可以飛到幾遠嘅網友問。哇！嗱，電磁軌道炮呢樣嘢第一啦，首先咧就唔係三言兩語啦，又係嗰句，就問我懶啊，因為咧。第一呢個係國家高度機密，全世界冇國家有嘅。咁咧理論上依家中國係據說係應該嚟緊2025年裝到嘛，就係全世界第一個國家裝到。但係咧我都深信咧，其實咧美國係會超過佢嘅，應該可能2021、2022就裝到噶啦。但係佢唔會同你講嘅，即係美國佬咧係做到就做到噶啦，你一就同你講下年裝嘅，係快到咁嘅。但係我哋唔緊要當大陸得啦，我哋暫時全部用大陸啲 spec 先啦，因為大陸係暫時第一個真係實戰裝啊嘛。嗱，據說咧佢官方講啊，佢官方講咧就應該起碼射到150嘅，咁咧有啲人誇張講咧射200都得，我覺得咧就大概射120至140。OK， 呢個係比較實際。咁原因咧就因為咧首先個功率問題，個功率係咪咁穩定？嗱，可能佢有時射到200，有時射到140，有時射到100。呢個即係好似呢個EVA 嘅呢個。陽電子炮一樣，陽離電子炮係啦，電子炮咁你可以射一嘢之後，你要儲幾耐氣先有射第二嘢咧？係啊，其實好受個環境影響啦，即係個供電個環境。點解扯到成個藍跳 fuse 呢啲人家停咗度，大家就所以咧，其實個電池技術反而係好重要咯，呢成單嘢。個電流咁夠大啦，同埋嗰個持續咁夠咯。係啦，咁同埋最緊就個耐用度啊。其實好多時大家冇留意咧，就係武器咧個耐用度好高。點解射10炮去換炮管就揾嚟搞啦？一個炮管唔得啦，同埋太熱啦，凍唔切啦。而大陸咧，大家知咧，大陸咧個冷凍科技係差啲㗎。即係咧，所以咧點解啲雷達咧？大家知點解雷達啲功率雖然勁，但係點解好易壞咧？就因為咧嗰個冷卻系統差。鬼佬咧，你話美國佬咧，就嗰啲冷卻嗰啲位做得好啊。咁啊，成件事又可以做得微型啲，最靚啲咧。嗱，所以咧，我嘅 verdict 咧，我覺得大概係120至140公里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就合理。而個初速咧，大概係5至6倍音速，係啦。咁大家就咁預住咁先啦。真實數字唔會有人知嘅，因為呢啲係國家機密嚟嘅。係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就係有人問呢個落葉飄嘅問題喎，即係我 share 段片出嚟就話呢個 F35同埋 F22各做呢個落葉飄。F35 蘇35。F35 做落葉飄啊？係啊，唔係話。咁啊就佢落葉飄啦，佢落完之後佢兜翻上一下咧，就見到 F22就好順暢嘅。係。咁 F35咧就要耷一耷個頭，或者先至再扯翻上嚟嘅。係。咁啊問你點解即係嗰個分別咁大？個分別咁大，第一就係個氣動外形唔得啊嘛 ，F35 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我覺得係個引擎啦。引擎咯，喂，人哋咧因為 F35係單引擎嘛，單引擎唔好處係咩咧？就係個推力唔夠啊，同埋反應唔夠快啊嘛。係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咧 F22咧成個外形，你有冇留意咧嗰個流線度同埋咧 F22咧佢嗰個嗱，我相信佢嗰個齒量變向係好少少嘅。係啊，所以咧就會做。係咯，個斜向係啦，似向一。所以大家咧，如果你睇咧上下，如果大家有睇咧巴黎航展咧，巴黎航展咧，你有冇睇咧 F35咧？佢做到個4角跟斗嘅。係。但我想講咧，如果 F22咧，佢直頭可以爬梯㗎。你要睇到兩架機爭咁遠啦。所以我想講做落葉飄咧，呢個係俾你容易 compare。你下次 compare 嗱，試下呢位網友，你試下睇 F22嗰個逐級爬樓梯嗰個。
同埋佢垂直90度上升嗰個，你睇下 F30係做唔到嘅。咁你就知道個機動力真係。不過你跟進翻啦，呢個喺個實戰嚟講，落葉飄動係冇用㗎，嚴禁啊！同埋美軍係嚴禁㗎，嚴禁嘅係啊。俄羅斯得㗎，係得㗎，俄羅斯俾佢做㗎，係。但係美軍係唔俾用㗎，你用就可能係紀律調查。但係蘇聯嗰啲可能掉落嚟喎，即係飄落嚟喎。但係佢哋話用呢啲嚟做規避嘛，其實唔得㗎。冇㗎，你諗下而家嗰啲咧講緊20-30G 嘅導彈射埋嚟死緊㗎。點解蘇聯啲要做到即係蘇27系列嗰啲要做到咁高機動性？原因就話佢可以攞嚟避飛彈喎。唔得㗎，呢個年代唔得㗎啦。只要你俾人 lock 住咗咧，你死，你做唔到規避動作，你死緊。我話俾你，除咗美軍之外，好多人都係憑藉於越戰嘅思維嘅啫。哦，咁我知，你睇簽嘟都係啦，都係呢啲嘅情況啦。係啦，係嘛？係，咁就做嘛？係咪？哦，係咪有個電戰機問題啊？係電戰機，即係有個網友講嘅。係呢個。佢就話簽15嘅電戰版，同埋呢個 E18G。點比？係啦，其實冇得比嘅。首先第一 E18G 咧繼承咗 E6G 嘅嘢啦，所以咧理論上咧佢嗰啲咧 ALQ 嗰啲電子甲倉咧，全部經過晒考驗噶啦。首先咧佢咧做冚你個對面嗰個雷達嗰個功率咧，佢已經係有晒數據。佢知晒咧啲好基本上咧，佢差唔多知晒咧你全世界咧主要對手咧，佢放嗰啲波咧，佢係你用邊個 frequency 佢大概知嘅。佢就冚你噶啦。所以點解佢成日用？大家有冇留意咧？佢好中意用咧嗰啲。EP3咧，周圍喺你附近飛啊，佢就係收集呢啲啫嘛。我知晒你用邊個 frequency，我下次一出嗰啲機，我咪用嗰啲 frequency 撳你咯。咁所以死梗噶你。好啦，另外調翻轉嗱，大陸有冇做到咁勁？佢知晒你附近啲嘢，所以大家有冇留意佢而家好多運8、運9成喺台灣飛啊？點解？佢就係要學美國啫嘛，吸晒你嗰啲雷達波，知晒你嗰啲特徵，然之後我用電子機我冚翻嚟嘛。嗱，仲有大陸同埋。美國最爭最遠就係嗱 E18G 可以用遠殺同硬殺，遠殺就冚你，硬殺就出架反輻射飛彈射嚟嘛。大陸咧嗱，老實我未見過佢用反輻射飛彈嘅，即係嗱我就真係可能孤陋寡聞。佢話有啊，我未見過佢用反輻射飛彈做演習，我未見過，唔代表係冇。但我未見過。有啲網友嗱，如果有網友你有嘅片段，你直頭擺喺下面，我睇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就有差距咯。係啦，就係好。好，咁我哋進入解放軍環節咯。嗱，咁我講環節咧，第一單真係要講呢個震盪好勁，係一個好大震盪啊！呢個大家有冇聽過孫波啊？唔係李波孫波啊！咁咧孫波係咩人咧？呢個咧就係中國中船重博啊，即係入面咧其中一個總經理，佢咧基本上做到咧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噶啦。咁咧呢個人有咩問題咧？就呢個人咧，首先咧佢咧就係呢個遼寧號嘅設計師，啲人話其實我唔知係佢。遼寧號有設計師嘅咩？遼寧號一個設計師嘅總設計師啊，仲要好似係。設計師唔係喺烏克蘭噶，咁都要中方都有個人做代表嘅，係咪可能簽個名噶嘛？咁啊呢個人好似話設計師嚟嘅喎，聽講。咁咧就001A都係出自佢手筆嘅喎。係啊，即係空咗嚟嘅。你知唔知我 friend 曾經問我，佢話：喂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咧？遼寧號同001A爭乜嘢啊？爭咗個導彈嗰個。其實咧。發射井啊嘛，其實講係好多嘢，但係你睇樣就好難分噶嘛。其實真係好難分。其實個艦都細咗嘅，個艦都細咗，緊湊咗，同埋艦前面空間大少少，咁就係咁睇咯。其實好難分嘅，我都覺得。同埋冇咁舊，同埋你知唔知望來啲漆咧靚啲㗎？係唔好001A真係全新㗎嘛。大佬，你知001佢頭一嚿嚿撲出嚟啊！嗰啲鋼嗰生鏽。係啊，生鏽。你知唔知咧嚟香港啲人見到係真係唔得啊？唔得啊！佢有人話咧喺駁船望過去咧，咦？好似有啲鏽，有啲鏽跡，有啲圍喎。唔係，因為點解咧？啲船咧泊咗喺度太耐，冇嗰啲防鏽漆咧已經甩咗啊！嗰啲鹽水咧係頭食咗喺啲鋼度，淨係食咗入去，係都入去噶啦。你每次就算面嗰浸，就算你磨咗面嗰浸，佢底嗰浸後邊佢發咗生咗鏽嗰啲之後咧，佢就會發大咧脹出嚟啊。係咁，其實你要點解船身嗰個壽命咁，即係俄羅斯啲壽命咁差，就因為嗰啲鋼水個防鏽做得差啊嘛。係啊，就嗰啲嘢你食咗入去就冇噶啦，你個船體就唔要得噶啦。同埋其實佢已經海上漂泊咗咁多年，係啊，咁啊，而家先拖佢翻嚟，係啊，所以其實佢已經過咗船身一半壽命噶啦。係啊，而家遼寧號大概係啲人嗱講咧，遼寧號大概得翻10年命噶咋。10年我都冇添啊，因為本身你係完全冇保養地擺咗太耐啦。係啊，得翻10年命。係啊，咁所以佢做訓練啊，咪有佢嘅。所以之前咪話拆晒啲嘢咯。係啊，因為擺到都冇用啊嘛。係啊。其實原本佢嚟中國之前都炸晒噶啦，啲嘢冇晒噶啦。係啊，仲有喎，依家話咧呢個孫波咧，點解俾中紀委調查咧？原來啲人話佢將啲資料賣俾美國喎。其實我又覺得咧，賣俾美國有乜謂咧？其實冇謂噶，咁啊知晒。因為烏克蘭嗰陣時
即係叫做大家蘇完諗嘅時候，大家分家產啦。係啊。咁啊，雅倫架號就擺喺度冇用，冇 Q 用，冇用㗎，冇人要。做廢鋼又唔值錢。係啊。跟住之後咧，結果咧就因為同埋咧，最緊要就係美國嗰陣時拆咗嗰個咩烏里斯夫咩洋號嗰架咧核動力啊，拆鬼咗佢，但係其實係冇乜錢剩㗎。冇錢剩。所以佢學咗呢樣嘢咧，佢唔再拆啦。係，同埋一樣嘢就係嗰陣時烏克拍咗喺度烏克蘭嘅時候，已經有啲 CIA入去望過晒入邊打兩交啲嘢㗎啦。係㗎，係啊。所以其實你都冇乜數據可以。你諗下，烏克蘭嗰時依家咪要加入歐盟嘅？係啊。你覺得佢有啲咩籌碼加入歐盟啊？咪就係將我啲軍工俾晒你睇咯。係啊。我以示清白啊嘛。話俾你聽一樣嘢，我俾咗咩技術俾中國嘅，我俾晒你睇。係。我知我俾嗰啲咩俾中國。係啊。咁咪喂，咁大佬你啲交換晒，你解放軍啲料就係嚟自俄羅斯㗎嘛，或者烏克蘭㗎嘛。大部分都反而係。咁啊結果喂，原來啲嘢你俾咗咁多嘢俾中國解放軍。係啊。咁我咪喺嗰度咁咪睇翻你解放軍有啲咩。例如我嗰架 T10原型機咧，即係我哋講蘇33啊。係啊，蘇33。我未知晒你其實即係你嗰架 J15其實咩嚟㗎？係啊。我完全知㗎。係啊。起碼你首先你蘇33我已經知啦。係啊。依家你呢個嘢我又知啦。係啊。仲有你呢個遼寧號嗱，最緊要就係啲人就諗嗱，遼寧號同001A 唔同㗎嘛。001A 入面有啲嘢係變咗㗎嘛。係。咁咧，於是咧呢個宣波就有用啊！呢個時候就將啲001A 入面咧所有巨細無遺講俾你聽。嗱，其實好簡單㗎咋，講翻俾你聽咧，成架嘢咧嗰啲信號特徵啊。係。咁咧你就可以偵察到佢。係。咁咧就變咗咧海上揾佢好易啊。呢個第一個啦。第二個咧就係佢講俾你聽咧，例如話佢有冇死角。係。例如咧老實啦，佢咧你話佢上面裝咗嗰啲上空陣雷達嘅。係啊。但我個人覺得咧，都係會有死角嘅。係。即係如果大陸嘢。係，咁我人講俾你聽，其實佢可能咧係右後側，例如話10度嗰位咧最弱嘅，所以咧你派機嘅嗰位突襲佢咧死緊噶。係，假設咋，我假設咁樣。又或者同你講，喂，其實佢啲降速係唔得嘅。哦，可能咧飛到某個位咧就會斷噶啦，大概50次就斷噶啦。哦，即係同講咗俾你聽，同呢個同個原型艦啊咁嗰句啊。係，富知道就富豪一樣係啦。喂，其實唔奇。你雖然話俄羅斯咧渣啫，但係佢做到個攔截索先啦。係啊，大陸以前做唔到㗎。係啊，係買㗎。係，而家都應該做到，應該做到。喂，如果你呢啲都做唔到，你就唔好話自己係國產啦。佢做到，但係問題就係你做到都好，你個強度唔夠嘛。係，咁我咪估咯。原來你大概50次就要換一次。係，咁我咪可以屈你咯。我咪可以出某一個機嘅數量，咁你遼寧號你咪唔敢飛咁多咯。好似上次演習，咁咪屈咗你咯。20分都出20架，其實可能係估到啦。我20架你已經頂唔到啦。佢可能個次數仲低過50次添啊，所以佢咪估到咯。所以大家冇發覺咧，上面嘅機會已經得10幾架㗎，可能就係唔可以超過10幾架咧。嗱，所以咧呢個秘密咧，從來冇人知啊。咁大家就聽住先啦。另一個咧就係咧，大家知唔知道咧？大陸有個破冰船啊。係。就咁嘅，嗱嚟緊咧，佢有個破冰船咧就招標，個破冰船咧有個 spec 嘅，就係佢用核子動力嘅，係咪好神奇？點解破冰船核子動力？咁咪襟玩啲啊嘛，係啲嘢唔使污染嗰個海洋啊嘛。但問題係其實佢使鬼用核子咩？佢問題係佢成個北冰洋佢都唔係佢領土啦，佢留得幾耐？係可能賣咧嚟話。唔係啊！啲人話原來咧呢個係一個幌子嚟嘅啫。佢咧做呢個核子，即係核子破冰船，其實係要攞嗰個平台嚟緊擺落航母艦啊。哦，因為呢架嘢噸位唔差㗎，呢個噸位5-6萬噸㗎。咦，咁就差唔多喎。係咪即係如果佢載嚟話8萬噸啊嘛？係。咁如果你加上去 OK 㗎。可以試喎，係。係啊，咁所以咧依家話咧呢個大陸嘅核子破冰船咧，如果你俾佢搞到咧，就應該有機會咧嚟緊可以去做到上去呢個航空母艦啊。係咁啊，唔知嚇，因為我哋之前未講過呢個海上發電嘅。係咁咧，如果海上發電嘅話咧，就應該理論上都可以攞嚟做到呢個核子航空母艦啦。係，但係咧，依家咧我哋講嗰架003啊，暫時都仲未用噶嘛。係咁究竟幾時先轉咧？就應該004啦。聽講就係啦，所以咧呢單嘢又搞笑。但係咧都唔夠呢單搞笑。係即係航空母艦咧係我哋中國夢嚟噶嘛。係咁啊，習近平咧就係好堅持嘅。咁咧依家聽講咧就嚟緊咧，因為我哋有彈射板噶嘛。彈射器咧就理論上咧，如果我哋航空母艦有彈射器咧，我哋就要用啲勁嘅飛機啦。係咁咧就 J15就一定有嘅。係，但係佢哋話 J15唔夠，我哋而家咧要好似美國咁要有隱形戰鬥機。係咁咧，於是咧啲人就話揾一個消失咗許久嘅戰機就叫殲31啦。係咁啊，聽講啊有個官媒唔知係咪央視，佢又話咧有5秒鏡頭咧就見到架審飛嘅飛機，而睇落大家係人都知啊，呢個就係 J31嚟嘅。係飛啲動物嗱，我本人就未有時間睇啊。我揾次我睇下，其實有幾搞笑。咁咧聽講呢個係3.0版本嚟嘅喎。
嗱，我要講啊，嗱 1.0 版本，1.0 版本係2014年嘅珠海航展。係咁咧，當年咧嗰架飛機係噴黑煙嘅，係一個烏賊嚟嘅，仲有轉彎半徑係相當差。哇！可以講俾你聽，成架飛機咧係連飛機咧呢個尊嚴都冇嘅。哇！即係咧佢飛嘅嘢係佢飛係會拐下咁死唔死啊？你有冇見到個飛機會拐下咁飛嘅？哇！轉彎喎！哇！同埋咧啲人咧見到佢留意就係佢飛咧都唔定嘅。所以咧，成件事就係成個飛行性能已經唔好噶啦。係，你仲要隱形咧，又唔似隱形啦。係，跟住咧嗰個引擎又會噴黑煙啦。哇！你冇樣得噶喎。嗱，呢個叫 1.0。係 1.0 咧出現咗之後咧，沉寂咗2年。係，啲人就話呢2年做咩咧？啲人話2年咧，因為咧冇老細肯科水啊，直頭係就係執笠噶啦。沈飛呢個簽收項目冇得搞噶啦。跟住咧，臨尾唔知點解揾到老細。係，揾到老細之後咧。就擺錢落咧，就搞 2.0。係咪習近平上台啊？唔知習近平有冇份，但我唔覺得習近平中意呢架嘢啦。跟住咧，然之後有水之後咧，就話 2.0。2.0 係肥仔嚟噶嘛？就有啲似 F-35啦，肥咗，個彈倉大咗。而家呢個叫 3.0 咯。嗱，呢個 3.0 係咩咧？啲人話 3.0 咧，直係做係上艦嘅。即係例如話可能裝咗嗰個前面彈射板咧，咁嗰個起落減咪勁咗啦。同埋用雙轆啦。大家有冇發覺咧？其實殲3係用雙轆嘅，佢唔係用單轆嘅。你見殲20用單轆噶嘛？佢用雙轆。咁另外一個做法咧就係佢嗰個尾鈎啦，佢裝個尾鈎啦。咁suppose 同埋個機身嗰個架構咧要強啲嘅，強啊！架要實啲啦，機架要係啦，機架咧要實淨好多咯。同埋咧就有一樣嘢就係佢咧失速，即係個慢速降落嗰啲位咧係要好過一般戰機嘅，即係佢咧嗰個起落咧係要比一般戰機再順啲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好大問題噶嘛。係啦，所以咧而家唔知啊呢單嘢究竟呢個殲3係咪嗱？我覺得假㗎先有消息啊！即係你話呢個嘢係上艦，我唔睇好，因為呢架嘢咧渣，即係質地唔好啊。你點做都係質地唔好噶啦。咁你覺得大陸會唔會解放軍會唔會求其就將就咧？可能真係變咗第二個千九嘅啫。我覺得唔得啊！呢單嘢應該係連出口咧都冇人要。我估應該有生之年都未必見到佢出世啦。我諗冇啦，我自己係完全唔睇好啦。調翻轉有人話殲20上，我仲覺得有可能。係，因為殲20其實冇想象咁大嘅。係啊，佢係仲細過殲15㗎。係咩？係咁，你覺得有冇機會啊？細過殲15就應該都係咁樣搞掂副引擎先。咁啊係。哇！咁呢個就唔使上㗎啦。搞掂副引擎先係咪？好，我呢集嚟到呢度先好嘛？下集再同大家軍武起言啦。好，拜拜。今日咧健康解碼咧，我哋請咗黃小姐咧，就分享佢咧食咗敏迪之後嗰個情況係點樣啦。你好，我係黃小姐。我咧就應該2-3年前咧俾啲蚊咬啊，俾蚊咬完之後咧就唔知點解咧佢唔好之餘咧，仲越嚟越大啊！即係將個傷口咧越嚟越大，係咁化開咗佢，好厚咁樣咯。變咗你真身嗰啲肌肉咧好厚，個隻笪笪咁樣。係啦。而家係變咗細笪咗好多。其實我係2個禮拜之前上嚟食飯咁樣買咗支敏迪嚟試嘅，食咗2個禮拜之後咧，覺得 OK 嘅，因為收細咗啦，同埋冇咁厚啊。咁咧所以我今日再上嚟買。我諗我呢2年嚟講搽咗好多藥膏啊，10隻8隻都有噶啦，消炎膏啊、類固醇都搽，即係用咗好多藥膏都唔得咯，亦都去睇過醫生噶，都唔得。我冇諗過呢幾粒係叫敏感咯，都好在你介紹俾我咯。嗰個咧係一個南亞裔人叫德仔，佢基本上咧就一條頭髮搵唔到嘅，咁咧就後生，今年就30歲，用咗支洗頭水加支精華素，咁就見到咧用咗個半月，就見到我哋而家嗰個廣告咧圓形頭殼出頭髮嘅情形，佢啲毛用翻晒咧就全部出翻晒，咁可能遲啲啦，等啲毛囊疏通咗之後咧會濃密好多嘅。